繼續。唔講咗。唔講咗啦，人哋。偷佢。好啦。女主角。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嘅娛樂資訊。今日我哋想為大家報告嘅資訊係：請勿一個人行街。就算係天叫咩啊，日光日白嘅話，你都冇一個人行街。點解呢？因為依家呢個社會已經係非常之混亂㗎啦。如果你好似呢個小姐咁一個人行街，都唔知分分鐘會跌落坑渠好啊，就係俾人捉咗。跌入屎坑。跌入屎坑都差唔多嘅，但係呢度冇喎，too bad啦。仲有啊，行路嘅時候冇扭柯零零，你睇佢個屎忽。真係啊，又扭又嚟行啦，真係。仲有最忌係咩？唔好行下突然之間企喺嗰度，人哋唔知你要乜，你又唔知人哋要乜，造成人哋對你造成嗰種傷害。完咗，我覺得係好慘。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娛樂資訊，因為大家為大家表演係 model，I wanna be a model。今日我哋嚟到一個山莊嚟偷拍兩位 model 嘅私生活啦。大家請睇一個高 model 同埋一個矮 model。高嗰個咧係行緊 V 嘅，矮嗰個嘞喎，叫咩咗嗰隻嘢？封面啊，封面廣告。雖然唔係好高，但係至少都有個樣啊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趙影雙為大家採訪報道。